恰咧，即係公約裏邊講明佢嘅私隱重要咧，你要侵犯嘅私隱時候咧，就唔俾佢哋同意，都唔需要佢同意。即係成個構思本身咧，就係好荒謬嘅，我覺得啊。咁當然係呢輪係有好多好多文出咗，好多人講啊，包括吳斌啦先生。咁講晒啲法律問題啦，其實而家係發覺違反好多法律。咁政府喺度即係亂緊啦，喺度收翻啦啲嘢啦咁樣。咁我就要話啦，即係我唔係支持話即係學生食毒品啦呢樣嘢。但係我問，即係作為教育好，或者我只係研究法好，你成因係咩嘢？你要針對個成因，針對個源頭，而唔係咧針對最尾佢已經食咗啦，你去驗咗佢出嚟，驗咗出嚟又冇講點樣做。呢個當然係一個好荒謬嘅做法。咁你話諗呢樣嘢出嚟嗰啲官係咪應該檢驗到咧？嗱，個禁毒專員幾年嚟一路惡化，佢都冇做到嘢，冇一個計劃去禁止啲嘢，而家咧淨係喺度出嚟話要驗，咁你驗咗之後又唔知點，係咪佢即係都係失職，做唔到佢應做嘅嘢咧？係咪？嗱，你問我咧，其實我唔係好複雜嘅，我覺得你咪跟個源頭咯。啲毒品點解會走入校園？你就唔係要喺校園裏驗，你係阻止佢走入校園啊嘛？係咪喺個源頭嗰度啊嘛？嗱，呢個題目即係你。濫藥係嚴重㗎，係嘛？今日係要嘅，但係阻止佢唔係靠驗毒嘅，因為驗係阻止唔到濫，兩回事嚟嘅。嗱，最後我想講一樣嘢啦，其實有樣嘢點解啲學生吸毒咧？我唔係太了解，因為我幾大啦。但係我相信一樣嘢就係佢對人係冇乜好感，對個社會或者對個群體其實係失咗信任，佢自己翻去我不如吸一啲嘢自己開心。嗱，呢個係人嘅信任問題。嗱，濫。即係你驗毒呢樣嘢，亦都破壞人對人嘅信任。算你捉到佢出嚟啦，跟住佢發覺原來係先生督佢嘅，同學督佢嘅，跟住咧社會就俾個呢步佢。你諗下對佢傷害幾大？成個校園裏邊你督我，我督你，呢個傷害係大唔大？呢個傷害同濫藥一樣咁大，我話仲嚴重添。多謝嘅發言。係啦，咁咧聽過咁多位即係大人講嘅，咁梗係唔少得要有我哋細路嘅聲音啦。咁我哋先請我哋嘅代表阿黎智英先生。咁佢之前咧都喺社聯咧嘅一個諮詢論壇嗰度咧，就係代表我哋機構咧去即係就住呢個驗毒計劃去發言嘅。好，咁而家將時間交俾你。咁大家好啦，咁我係 Kidstream 嘅代表黎智英啦。咁其實站喺我哋青年人嘅角度咧，我哋咧覺得咧，其實首先我哋喺禁毒。即係我哋都係睇翻校本驗毒呢件事咧，咁我哋覺得咧，其實青年人嘅一個參與好緊要嘅。咁但係喺成個嘅校本驗毒計劃嘅裏邊，即係佢而家即係話即係 present 緊出嚟啦。咁但係其實青年人嘅聲音係好缺乏嘅。咁我哋覺得即係喺我哋嘅立場，我哋唔會話即係我哋梗係覺得濫藥係唔啱，而我哋唔支持校本驗毒計劃，亦都唔係我哋想同大眾證明話我哋覺得。青年人係可以吸毒，青年人吸毒係啱，呢樣嘢係唔係我哋想做？我哋只係覺得呢個計劃喺現階段根本唔可以去實行。咁首先強調我哋最關注嘅一個問題，我哋覺得驗毒呢樣嘢唔可以喺學校度進行，因為學校本身係一個好開心嘅地方，返學係即係上堂啊，一齊同啲朋友一齊玩啊，係好開心。但係當驗毒呢個計劃咧入咗嚟嘅時候咧，咁其實即係啱啱都黃生都講咗，其實會有好多懷疑啊！你指我指你，根本一個學校個氣氛已經係改變得係好緊要，係令到幾乎冇就算冇吸毒嘅青年都唔想返學嘅時候咧，即係吸毒嘅青年更加唔會想返學啦。咁其實唔單止喺校園咧，家庭嘅問題都會即係好容易咁樣產生，由要簽嗰張家長嘅同意書開始咧，屋企我相信關係咧。一定會惡化落去嘅。咁同埋咧，因為我哋之前去過嗰個社聯嗰個 seminar，咁有醫學界嘅代表就即係同我哋解釋過原來即場抽驗嗰啲工具嗰個準確度，即係唔係想像中咁高嘅。即係原來可能青少年喺驗之前食過感冒藥，咁已經會驗到陽性嘅反應。咁其實跟住佢呢件事就即刻話俾即係屋企人啊、社工、校長聽啦。咁但係究竟呢樣嘢係咪真嘅咧？即係咪嗰個即係佢冇佢因為佢會再做多一個 confirmation 嘅喺 laboratory， 咁所以呢個要需要2個禮拜嘅時間啦。咁究竟屋企人係咪可以好理性咁樣等待呢2個禮拜先去鬧自己嘅仔女咧？
咁同埋咧，我哋覺得學生同埋師長嘅關係啦，兒童同埋父母嘅關係咧係一定會惡化。咁同埋呢啲係當惡化就惡化咗，冇得再話即係修補，唔係咁容易修補一件事嚟嘅。咁即係嗰2個禮拜，如果屋企關係產生咗變化嘅時候，唔係話你2個禮拜原來你係清白嘅，咁屋企就會冇事。咁學生同埋社工嘅關係都會變質啦。咁因為以前我哋譬如揾社工，我哋有開心有唔開心，我哋都會揾社工分享分擔一下，咁睇下佢有咩guidance俾我哋。咁但係而家好似係有問題嘅學生先揾社工，即係我唔驗讀先揾社工。就算我係吸毒啦，咁我唔俾源頭警方又要揾社工，咁究竟學生同社工嘅關係會變成點樣咧？係咪有問題？即係咁樣變咗喺企喺社工隔離就係一個犯人咧？咁我哋相信咧，其實如果令到兒童嘅關係，即係同朋友啊、屋企人啊、學校嘅關係係咁差嘅時候，點樣能夠令佢哋重新走一條健康快樂嘅路呢？咁同埋其實濫藥可能只不過一個個人，即係佢屋企問題啊、朋友問題一個表徵。咁所以解決呢，就唔係解決個表徵，而係解決心入裏邊嘅問題，即係屋企問題、學業壓力等等嘅問題。你準備咗嘅嘢應該係3分鐘之內。OK， 你俾我講多一句係啦。咁其實之前咧，黃司長同埋曾特首咧都強調一點，即係其實都要試啦，即係救得一個得一個。但係我哋站喺我哋機構，即係我哋 Kids Dream 嘅立場，我哋覺得唔係咁樣救得一個得一個。我哋覺得唔可以攞23間學校嘅中學生嚟做白老鼠咯，就係咁。Thank you。我諗聽到咧咁多位嘉賓都即係好都精彩啦，其實我覺得，因為都講咗好多唔同嘅觀點出嚟啦。咁譬如都有提醒到咧，其實好重要係到底喺濫藥問題裏面，小朋友自己個定位喺邊度咧？係咪即係你自我滿足嗰個來源應該喺邊度咧？亦都咧係有提到嗰個驗毒計劃可能係會帶嚟一啲點樣嘅影響，其實會唔會係助長咗一種唔信任嘅一種嘅風氣咧？咁聽過咁多位嘉賓嘅咁咧，我哋今日咧都請咗咧台下咧係有一啲嘅人士咧就嚟同我哋做即係有少少嘅 comment 咁樣。咁我喺度咧先介紹一下嘅嘉賓咧有邊啲人士。咁咧我哋係有羅健熙先生啦，係 Round Table 一度。係啦，咁咧另外咧有葉麗常醫生啦，係香港兒童權利委員會同埋防止虐待兒童會。我哋仲有林銘神父啦，係香港天主教區副主教嘅。係，同埋咧係仲有香港人權監察主席莊耀光律師啦，係防止虐待兒童會嘅總幹事雷張慎佳女士啦，同埋咧係有鮮魚行學校校長梁紀昌先生嘅。咁佢可能即係時間關係就未到啦。咁咧咁多位嘉賓咧聽完即係台上幾位嘉賓嘅發言咧，咁都希望你哋可以都俾少少意見啊！你哋認唔認同咧？或者會唔會有一啲其他嘅諗法咧？係咁咧如果邊位想先發言咧，可以即係舉手示意，咁我哋都會有人俾咪㗎啦。就我想補充一個觀點咧，就係關於頭先冇講到咧，就話唔令到自己入罪呢一個權利。咁雖然咧政府咧就有講到咧，就話唔會去告嗰啲同學，如果發覺佢有吸毒嘅話，咁但係咧佢就冇話到咧，如果發覺你藏毒係唔會告你，即係譬如話你一吸到你有陽性反應啦，咁啊搜下你書包啊，搜下儲物室啊，儲物櫃啊咁，所以之後咦發覺有喎，咁可能會告喎，而家發覺咦，跟住再輔導嘅時候嚇同佢傾下，發覺咦原來你點解會食咧？就係某個同學咧就介紹佢食，咁跟住咧。咁人哋去教唆人嘅犯罪咧，咁呢個又係罪行喎，佢冇話唔告喎，跟住再抄下時候咧，發覺有啲同學咧，咦佢嗰個藏量咧可能唔係淨係自己食喎，可能佢係拆家嚟嘅都唔定喎，咁於是咧就即係話可能有好多罪行咧會去告啦，而咧一開頭咧話呢個自願計劃咧就係你自願俾佢驗噶嘛，而嗰個團隊裏面咧係有警方人員啊嘛。咁即係話警方咧喺成個過程裏面咧收集咗大量嘅情報甚至最嚴重可以入你屋搜查，發覺咦有咁多嘢咁，咁係呢個完全我哋冇諗到呢個計劃咧可能有咁嘅效果，就係你一開頭同意咗，跟住咧造成咁樣嘅後果。咁當然我哋要同意係打擊呢樣嘢，但係你同意令到